能让無數明星嘗播他手藝的蛋糕主理人。他開的馬來西亞咖喱麵，讓馬來西亞領事都特地來吃。嗱，今日咧帶大家嚟揾食咧，就嚟到呢一個深水埗嘅汝州街。聽聞咧呢一間咖喱麵咧，就係連馬來西亞嘅領事咧都特登嚟幫襯試一試添。而家即刻同大家嚟試下，到底係咪真係咁好食先，係嘛？好多啲懷舊嘅裝飾啊，窗花、龍鳳啊，有咩飲啊？我哋介紹咧就呢一杯推薦嘅。好高混吉，其他嘢咧就有合家就溝橙汁，即係冚家都混吉嘅。係啦。你哋有冇俾人試過啊？冚家都混吉㗎你咁樣啊？即刻嚟試下呢杯冚家混吉啊！嗰啲桔仔檸檬啦，仲有啲話梅喺度啊，酸酸甜甜，好似係幾開胃咁樣嘅。嗱，呢一個碟咧已經好有呢個風味啊！最重要係咩啊？個精髓我覺得係把遮仔啊！個春卷炸到幾靚。一定要點埋個咖喱汁，因為個咖喱汁好正喎，即刻令到成個味咧提升咗喺另外一個層次。佢間鋪咧好出名嘅原因咧，就係佢哋啲材料咧，就係每一日咧係由馬來西亞空運嚟香港嘅，想保持咧個原汁原味啊！好多人咧都話呢隻雞係好好食，特登中意再翻嚟食嘅。佢咧呢一種咧就少蝦醬嘅味嘅。呢個係咩嚟㗎？沙葛。哦。我哋馬來西亞嗰邊咧就中意用生食嘅。哇！我喺香港好似真係未食過啊！哇！呢個又係好好食喎！我可唔可以俾個紙巾啊？我要紙巾喎，我唔係要黐孖筋喎。有冇人話俾我聽咧？其實點解黐孖筋係黐孖筋嘅？嗱，而家食呢個可倫膠蟹啊！今時今日你喺香港咁多花膠，再加呢個蟹，100蚊碗麵，馬來西亞空運嚟嘅喎，幾巴閉啊！哇！真係好正，我再試埋佢咯。可倫膠蟹個蟹先啊，而家係，呢個蟹好香嘅，大有來頭嘅物品嚟喎。聽聞咧喺成個馬來西亞咧都係得怡保有一間店咧，佢係專門做嘅。喂，有嚟喺度嘅？喂，你係呢度老細啊？原來就係。係啊，你唔係整蛋糕嘅，點解無端嚟咗整咖喱麵嘅？咁我有過去馬來西亞整蛋糕同埋開班嘅嘛。有一個朋友就家族生意，食過一啖啦，個湯啦，我最中意。佢個湯好鬼正喎，真係。將佢帶翻嚟香港。喂，真係聽聞咧，全部都係你馬來西亞空運過嚟咁樣㗎。喂，咁啊成本咪好貴啦？都幾貴嘅，因為香港真係煮唔到呢樣嘢。係。哇！班蘭巴斯克。哇！呢啲又係食到停唔到口嘅喎，虎咬絲，哇！好香咖啡味喎呢個。不過我成日咧碌 IG 嘅時候咧，睇到你嗰啲蛋糕咧，哇！又飛機大炮，又點樣嗰啲喎，哇！我幾時可以去睇下你整蛋糕啊？而家行？係咪？係啊，係啊。咁緊張？下一集更精彩。